Ready, fight。哦，即係或者得，我覺得係啦，反正唔使你嘅，或者我拳頭撞落去。呢個我打唔得，衝，隻手嘅，即係好黐線。係咯，就應該你手要啊！哦，記得係。你唔好咁樣一齊。送嘅。搬麻係唔彈嘅，係彈你把刀入喎。搬麻係彈你把刀。鐵蛋師傅同我講啊，話啦，聽日放我衝啊！我而家用講，當真係。我想話咧，我應該咧有啲黑色膠邊啦，得嘛？咁啊冇嘅。冇啊！竟然冇啊！我睇唔到背脊，但係我覺得我應該有啲黑色膠邊，即係嗰啲膠布。淨係嗰啲薩尼巴斯咋，都黐到呢一邊食咗入去啦，沖完涼都睇唔到啊！睇到呢個人咯。我睇到啊！我睇到啊！好啊！你呢啲又係舊話咧，如果你要睇，有幾個月要斷晒。我就係見我有得停咁啊，唉，停一兩個月睇下點啦。都唔知今個月尾搞唔搞得掂，隨時停埋個6月。係啦，OK。大家可能用到㗎。但係睇好咗就真係睇好咗嘅，因為上次咧我隻手都係睇呢個咧，佢好翻之後咧一路都冇歪過啦。即係呢個咯，呢度有一點有一粒㗎嘛。我上好耐之前喺灣仔嗰陣就係俾阿師傅進喺下肢上打個 Elder Beast， 4支骨咧，4支骨咧下面嗰支骨咁樣樣咯，下面嗰支骨咁樣樣吸咗佢咯。咁但係我係冇痛楚冇剩嘅，個人係冇。